我哋請道場道主任葉滿堂道長致歡迎詞，有請葉主任。蔡興華師傅、各位嘉賓、各位理事、各位早晨。歡迎大家出席蓬瀛仙館葵志年新春首次舉辦嘅道教文化講座。今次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真步堂力說第4代嘅傳人蔡興華師傅，主講呢個蛇年通勝。我諗大家都認識到㗎啦，蔡興華師傅㗎啦，佢周時都喺我哋蓬瀛仙館個主持嗰個講座嘅。同時咧又經常喺道教界嘅活動嗰度出力，咁近年咧更加時時見到佢喺電視熒光幕嗰度出現嘅，係講解呢個通勝嘅知識。今次蔡師傅喺百忙之中咧踏上仙館嘅講台，實在係我哋嘅福氣嚟嘅。蔡師傅係著名嘅堪輿曆法專家蔡百麗先生嘅千金，喺真步堂咧工作好多年㗎啦，喺自小咧就跟隨佢爸爸喺度學習，對於風水啊、擇日啊、改名嘅學問咧就無所不曉嘅。佢哋出版嘅《通勝》咧，更是家家戶戶必備嘅書本嚟嘅。今日咧，我哋能夠請到真步堂第4代傳人阿蔡興華師傅咧，為大家講解呢個蛇年通勝咧，實在係個機會非常之難得嘅。近年咧，大家都好關心對傳統文化嘅保育，而通勝咧包含咗古人嘅對曆法啊、擇日啊、天文啊同埋堪輿嘅傳統嘅智慧嚟嘅。咁而家我哋更加希望揀到最好嘅良辰吉日啦，或者同埋呢個風水福地係點樣嚟趨吉避凶嘅。咁就係蔡師傅就嚟臨本館主持今次嘅講座咧，正好啦，就為大家詳細解釋點樣睇通勝，達到事事暢通嘅。我謹代表仙館各位理事同仁，向蔡師傅致以衷心嘅感激同埋多謝。咁現在將以下時間交俾蔡師傅，大家俾啲熱烈掌聲。恭喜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好多謝葉道長介紹得我好詳細，非常之感謝大家咁熱情。而且今日嘅天氣咧係非常之凍嘅，但喺呢度咧，我覺得非常之溫暖。咁咧，大家咧就因為對呢個通勝，即係話咧，其實在座好多位咧，我都知道好多人都認識嘅。咁但係咧，我係比你哋更深入少少嘅啫。咁我哋唔好話咩教邊個，我哋係大家互相研究一下。咁啊，通勝咧就係每年咧都會係出版一本嘅。咁好多時咧，嗰啲朋友就會話到一本通書就睇到老啊。咁啊，原來咧係唔可以睇到老嘅喎。就算係60年嘅通書咧，都唔可以睇到老。只不過個名稱咧就相同。但係咧，裏面嘅內容咧有少少嘅差異咧，都一定要重新編纂。喺我嘅經驗裏邊咧，翻查過所有嘅資料咧，都係冇一本通勝咧係有相同嘅。咁所以咧，每年都要繼續。咁啊，今年咧就叫做癸巳年。咁好啦，咁啊或者請埋我助手出嚟幫幫，一陣間要即係出一啲嘅 PowerPoint， 咁咧就俾大家咧就容易去睇，因為今日咧通勝咧就唔係好多在座，咁我叫阿志偉哥哥咧就同我哋影印咗少少嘅資料，咁啊盡量咧喺個 PowerPoint 裏邊咧就係睇，如果真係唔清楚咧，應該可以發問嘅時間，盡量去發問下。好啦，如果我講今日咧，我哋嘅內容咧就將會牽涉到係呢幾方面嘅，譬如咩叫做曆法啦，佢點樣演變嘅啦。
咁同埋通勝裏邊咧，好多時我哋睇到春牛圖或者春牛詩啊咁樣，方位八卦、24個節氣、天干地支，同埋每日嘅吉凶神煞，咁仲有結果出嚟嘅宜忌項，咁同埋咧，我哋平時喂春節喎同立春有咩分別啊？咁啊，再有係12生肖，同埋最後擇日嘅方法，仲有咧就橫推直算講流年，咁呢個咧係好個人去自己去識做嘅呢啲，即係話從自己嘅年月日時去翻翻查下，咦今年裏邊喎，我哋有啲乜嘢要提點下嘅咧咁樣。好啦，大家都清楚咧，我哋喺古代嘅時候咧，大家都知道日出而作，日入而息，好早咧就產生咗日呢個概念嘅。咁我哋睇到月亮嘅圓缺變化咧，咦有陣時有月光喎，有陣時點解又會有啲缺嘅咧？咁我哋開始咧，原來就有月咁呢個概念嘅。咁啊，再發現咗氣候嘅寒暑、植物嘅生長咧，原來咧都係有周期性嘅。咁啊，產生咗年呢個概念啦。咁呢啲古代人類咧，採用咗唔同嘅方式去組合咗年月日，就產生咗曆法啦。咁曆法咧就係編製日曆嘅法則，用嚟計算個時間嘅。咁我哋而家嘅曆法咧，可以分為兩大支派，就係陽曆同埋陰曆嘅。嗱，中國古代咧都採用咗陰曆，最早咧就係由皇帝去做曆，因此咧就稱為黃曆啦。喺古代嚟講咧，所以用嘅陰曆咧有夏曆、陰曆同埋周曆3種。咁原來咧夏曆咧就係以人月，即係話人月嗰個月份咧作為第一個月份，一年嘅開始。咁但係如果去到陰曆嗰度咧，就係以12月作為一個年嘅開始。咁去到周曆咧，就以11月咧就作為一個年嘅開始啦。咁啊，當秦始皇統一咗中國之後咧，就採用咗呂不韋創立嘅顓頊曆，就以10月就為一年嘅開始嘅。咁又到咗漢武帝太初元年咧，即係公元前嘅104年咧，就改咗10月就變為係正月，就採行咗夏曆。咁所以咧一直沿用至今。咁所以我哋嘅通勝裏邊咧都有寫住夏曆嘅，即係話係用嗰個係以正月為第一年嘅開始嘅。好啦，嗱天文學咧同嗰個曆法咧個關係非常之重大嘅。咁天文學嘅曆法咧天文學係以曆法嚟作為一種根本啦。咁而曆法咧就以天文學嘅應用。咁啊，中國自古以來咧天文嘅知識咧係屬於帝王之學。咁呢個曆字咧就係成為咗皇權嘅象徵。咁一旦咧，譬如你話個曆亂咗，或者有啲咩差錯咧，咁嗰咧就好嚴重咁打擊咗皇朝嘅威信，甚至乎咧危及咗皇朝嘅存亡。各個朝代咧都有觀測天象嘅大臣，去做曆嘅職責咧係唔可以少，同埋咧民間咧係唔可以自己去做曆嘅。咁啊，從公元前2696年夏朝開始咧，皇帝就下令咗容成去做曆啦。一直去到1911年辛亥革命宣統結束咗清王朝之後咧，各朝嘅皇曆咧都可以由朝廷好慎重咁編製完成，然之後咧報請咗皇帝預覽之後咧，就隆重頒布去實施嘅。咁呢個咧係少少曆法裏邊嘅歷史。咁咧當時咧，你話最出名嘅咧就有皇帝曆啦、顓頊曆、夏曆、陰曆、周曆同埋魯曆，呢啲係好出名嘅。咁以後因為各個朝代咧都會去做一啲曆啊，咁有啲咧就係以當時嗰個帝號啊，咁譬如有太初曆啊、景初曆啊、元嘉曆。咁如果以某一年係屬於咩年份嘅咧，亦都有叫做甲寅年啊、甲寅曆啊、季字曆啊咁樣嘅。咁有啲咧就係以做嗰個大臣嗰個專家嚟定名嘅。咁譬如你話孝孫呢個係人名嚟嘅，咁去編算嘅咧，我哋就叫做孝孫曆，或者係萬賓曆等等。咁總之咧，如果各個朝代計上嚟咧，都有百幾家嗰個曆法嘅。咁好啦，咁咧就睇一咧，就過往攞咗少少嘅歷史，咁啊俾大家睇下。咁呢個咧就係
唐末期間嘅，咁相佢而家咧都有1100年嘅歷史。咁啊雖然好含糊啊入邊，不過咧望到咧原來入邊咧已經係有干支遺記嘅記錄㗎啦，係唐末期間嘅。咁好啦，跟住嘅咧呢個就係大宋寶佑4年，當時係由太史局核對嚟批閱嘅，咁就相佢而家都有700幾年歷史㗎啦。咁啊裏邊嘅內容咧當然有越大越少啊，遺記項一定係唔會少㗎啦。咁好啦，到呢個咧就叫，因為咧甩嚟嘅，所以咧補翻啲面啊。呢個時憲書，咁啊除咗咧就話有一般嘅歷法嘅資料之外咧，裏邊咧都有埋皇帝皇后嘅忌辰嘅。咁啊幾時係做啲乜嘢？幾時要注意啲乜嘢？或者係忌辰嘅時候就唔可以太過作樂啊咁樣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家族嘅少少歷史啦。咁咧蔡最白先生就係我叫太公啊，跟住咧就係我嘅阿爺啦，咁跟住家父蔡格利先生，跟住到我哋就第4代啦。咁我哋當時咧都有出到大清光緒17年開始咧，我哋有本叫做通勝叫做7正4餘，咁裏邊咧就好詳細，除咗遺記之外咧，又有節氣，亦都係有嗰個叫日月土木火金水嘅4餘行道，即係話啲星啊幾時嘅咩度數啊都會有列寫喺度嘅。咁而家我哋咧喺市面上咧一般咧買到嘅通勝咧歷史較為悠久咧就永英堂同埋廣經堂咧都係我哋出版嘅。咁呢個咧就7正經緯歷書，本來咧就停版過一段時間，因為購買嘅人咧就較為少，咁同埋咧認識呢本書嘅咧就較為專業嘅。所謂專業咧就係話可能係天星去擇日、天星去算命，咁嗰陣時先會用到，咁啊少咗人買啦，咁係咪佢哋停刊咗？咁咧就去到2005年度啦，再次咧就計算過，再出過嘅。好啦。咁如果你話我哋要認識一本通勝咧，咁啊其實打一本通勝裏邊咧就有好多資料嘅，基本嘅天文知識我哋一定會有嘅，譬如陽曆啦、陰曆啦。咁啊陽曆咧就係話我哋而家每日譬如好似19幾多年、2000幾多年幾月幾日啊，我而家行緊咧就陽曆啦。咁啊以地球環繞太陽一周就定為一個就叫做陽曆年啦。咁啊陰曆咧。即係我哋初1、15，有陣時我哋初1要拜神喎，15要拜神喎，幾時咩誕？我哋通常咧就係用陰曆嘅。咁翻嚟你講講新年咧就冇人知嘅喎。咁好啦，咁原來咧每一個年咧都唔係話平平整整嘅喎。咁如果係陽曆嘅年咧係365，有1/4日。咁但係咧你每年冇可能話有定點幾日嘅，咁所以咧儲儲埋埋咧。你計少咗嗰啲咧，我哋就會計叫做閏年啦。2月就有29日嘅。咁咧，如果嗰啲年份咧，咁如果想測下咧就知啦。嗰啲年份用4去整除到嘅咧，嗰一年咧喺2月咧就有29日。咁但係咧，如果係時時咁做咧，就會多咗啲咯喎。咁佢咧又調整啦，咁好叻啦，嗰啲計算曆法嗰啲就用400。除唔盡嘅，譬如公元年數00年尾嗰啲就要特別留意咯喎。用400除唔盡嘅咧，咁嗰年咧就唔係叫閏年，除得盡咧先正叫閏年啦。咁如果有啲人生日嘅咧，2月29會出世嘅咧，譬如太太嗰啲生日嚇，每年都要記住佢，喂一定要做嗰啲好特別㗎嘛。哦，原來有一年咧冇29喎，啱翻啦，唔使做啦。咁咧所以咧。如果29出世嘅人咧，係較為特別啲，咁同埋咧冇咁抵啊！唔係時時做到生日啦。咁咧就好啦，講到陰曆年咯喎，點解有時會雙春兼閏月嘅咧？咁因為我哋咧，如果陰曆年平年咧有12個月，越大29日，越少就30日，計埋一年咧就有354日啦。咁但係咧，可能你個陽陰曆嘅調和之間比次咧就冇咁協調咯喎。咁可能咧，喂，我哋行緊舊曆，原來咧已經係夏天咯喎，咁咪冇得調整啦。咁啊變咗咧，我哋咧就去加一個閏月，就13個月。咁啊1年13個月咧就384日，3年1閏，5年就2閏，19年咧有7閏。咁好多時咧，我哋19年咧
可以做一個生日，就係陽陰曆咧都相同嘅，咁啊可以大事慶祝一下啦。好啦，咁如果你話，好多人都就話好中意雙春兼閏月嗰陣時辦喜事嘅，咁啊過去呢一年2012年咧就已經係雙春兼閏月啦。咁原來仲有好多機會㗎嘛，19年有7個啊嘛，2年一樣、3年一樣都有喎。咁原來喺2014年、2017年咧，一路陸陸續續咧，裏邊咧都係有雙春兼閏月嘅。如果我哋擇日子咧，差唔多而家已經擇到2014、2015㗎啦。我話喂，點解你擇得咁？譬如擇結婚姻，點解你擇到咁後啊？嚇，對呢個婚姻極之有信心噃咁。你知唔知啊？冇地方訂酒店啊，又冇地方訂酒樓啊，已經好似經濟好好咁樣喎。咁咧我就發覺咧，係好多人咧都好中意，特別喺雙春兼閏月咧去辦呢個喜事嘅。咁我自己統計過咧，係好多人咧喺雙春兼閏月嘅年份咧，喜事係特別多嘅。好啦，咁我哋咧又睇到呢度喎。咁啊通勝裏邊，除咗有我哋嘅陽曆啊、陰曆啊之外咧。嗱，如果我睇呢度咧係一個活動嚟嘅，咁啊活動裏邊有啲乜嘢咧咁？點解會有隻牛嘅咧？你知唔知我哋中國咧自古以農立國，牛咧喺農家是為一種叫咩啊？生產力量、財富吉祥來源嘅表徵嚟嘅。咁啊立春嗰日咧，原來咧就係要進行一個迎春嘅儀式。嗱，古時咧立春咧就會定為咧叫做打春牛呢個習俗嘅。亦都叫打春，喺一本書叫《東京夢幻錄》裏邊講，喺立春前一日咧，開封呢笪地方，長符呢個2個縣咧，都會係放置隻春牛喺一個府邸之前。佢話當嗰日咧係絕早嘅時間咧，就要各個同僚咧都要翻嚟咧就打春嘅。嗱，去到先秦嘅時期咧，立春嗰日咧，個天子仲要率領群臣咧。去東郊嚟迎春。喺北宋嘅時候咧，喺立春嘅前一日咧，京城開封府咧，仲要向皇宮進獻一個春牛。呢個春牛咧係土牛嚟嘅，各個衙門咧都要放置。咁呢個喺衙門前，就話政府係非常之重視呢個農耕嘅。到咗立春凌晨咧，咁咧皇宮同埋各衙門嘅就要做一個儀式啦，將個春牛係打碎。呢叫打春，咁啊群眾咧大家群眾啦，就要將打碎嘅春牛殘片咧攞翻屋企。第一可以去病，第二咧就祈求農作物豐收嘅吉祥物，甚至乎攞嗰啲料咧就擺喺自己個泥土嘅田地裏邊去耕種嘅時候咧就非常之好啦。從嗰個時候開始咧，迎春打春咧就成為一種好重要嘅慶祝活動。咁啊大家咧都可以有時睇到啲春牛咧，譬如年畫啦，咁就都會有畫出嚟。咁我哋通勝咧，亦都一定有呢個係標誌嘅。咁啊，中國歷書咧，黃曆第1版咧，就將呢個好傳統嘅迎春打春嘅習俗儀式咧，就印喺個農民曆上。希望大家唔好忘記呢個習俗。透過呢個圖咧，知道好多嘢㗎。好啦，咁啊知道好多事㗎喎。咁我哋咧通勝裏邊咧就有嘅。嗱，做一個土牛，唔係話你喜歡做就做，我中意做土嘅，我有錢咩？係做隻金嘅，一個做隻銀嘅，係絕對唔可以嘅喎。一定要有晒尺寸，有晒規矩，用咩泥，用咩木，個人係一個牧童嚟嘅。咁如果咧就講到咧春牛圖嘅主角咧就牛同埋個芒神，個芒神咧。我哋就係一個叫做耕種嘅人啦嚇，咁咧就係掌管植物嘅官吏嚟嘅。咁如果春牛咧個身高咧就一定係4尺個高度，代表咗春夏秋冬。個身長牛頭至牛尾咧就係8尺嘅。立春、春分、立夏、夏至、立秋、秋分、立冬、冬至嘅。咁啊牛尾咧1尺2寸嘅啫，多一啲都唔得，代表咗12個月。咁個芒神咧，即係個牧童咧，就掌管植物官吏啊嘛。佢個身高只可以3尺6寸5分，代表咗365日啦。嗰個邊長係2尺4寸，代表咗24個節氣。係咪好有佢嘅智慧同埋文化喺裏邊啊？我話你想做大啲細啲都唔得，全部有晒尺寸嘅，非常之標準。
好啦，咁啊春牛圖嘅暗喻咧，咁原來就係有呢方面㗎。個農作物係咪豐收咧？當年有冇瘟疫啊？有冇蝗蟲之患啊？立春嘅時間啊，咁啊我哋立春立得早，我哋可能要早啲做個農事㗎嘛。咁啊雨量點啊？影響我哋農作物㗎嘛。邊度有兵戈戰亂啊？有啲咩危機啊？咁原來咧都會有等等咧，都會列晒出嚟。咁好多時咧，啲人就會問啦：喂，係咪年年嘅春牛都一樣㗎？尺寸係一樣啦，咩都標準啦咁。咁我哋咧就俾幾幅圖大家睇啊，係咪同啊？因為唔同嘅咧，有冇標準嘅咧？原來真係冇標準嘅喎。個標準咧就根據每一年嗰個天干地支啊、立春嘅日啊。嗱，我哋好似06年嘅，你睇到嗰個牧童咧，點解企喺個牛尾後邊嘅？08年嗰個又企喺牛頭前邊喎，又企喺左手邊，企喺右手邊喎。就俾大家睇下多一張先。咁啊07、08啦，有啲喺右手邊喎，又有啲又企翻牛後喎，又喺左手邊喎。但係咧，禾秧、太陽一定有，牛、牧童一定有，因為我哋以農立國噶嘛，以前一定要耕種噶嘛。好啦，咁原來咧好多時咧嗰個牧童咧着鞋啊，綁住條腿啊，個褲嘅情況咧，都係根據立春嗰日天干地支去屬啲乜嘢嘅。譬如原來屬金嘅咧，咁佢就有鞋有褲嘅喎。如果屬木嗰日咧，就有鞋又有褲，但係左腳咧又綁啲嘢，或者右腳綁啲嘢。如果屬水嘅咧，就有鞋有褲，咁啊可能冇個錢嘅。咁如果屬火嘅咧，咁咧可能冇褲冇鞋，咁但係咧就通常有褲嘅，就落翻條褲俾佢嘅。如果屬土嘅咧，咁啊有陣時咧係冇鞋就赤腳咁嘅。咁如果咧就話佢哋嗰個牧童啊，要帶啲乜嘢，整啲乜嘢，啲飾物咧都係唔同嘅喎。咁譬如果嗰個亡神企喺個牛嘅前邊咧，佢就話係立春之前5日，咁啊通常企喺牛嘅前邊。立春立得早啦，你哋嘅農事咧就要早啲開始啦。咁如果咧係企立春立得後個過年嗰5日咧，即係初1、初2、初3、初4、初5之後嘅咧，咁就要企喺牛嘅牛尾啦。咁就可以放假放耐啲啦，咁樣。咁如果陰歷年咧，咁所以陰陽年嚇，譬如甲、丙、戊、庚、寅嘅年咧，咁就一定要屬於陽性年啦，就企喺牛嘅左手邊個牧童。咁如果陰性年丑卯巳未有害嘅年咧，就企喺牛嘅右手邊咁嚇。咁呢啲位置咧係規定咗㗎啦。好啦，咁啊裏邊咧原來咧仲有好多地方名嘅喎。咁呢啲係古國名嚟嘅，咁亦都有咧譬如齊啊、楚啊、燕韓、趙魏秦啊，咁嗰啲地方咧，譬如山東省啊，或者湖北啊、山西啊等等。咁啊，其餘咧仲有係魯啊，或者吳國啊咁嗰啲。咁原來呢啲咧全部都係環繞住我哋黃河流域左右，中原最繁華同埋文化咧最興盛嘅地方嚟嘅。好啦，咁啊原來咧牛嘅圖裏邊兩邊咧有啲詩句嘅喎。咁如果詩句裏邊咧，就算有陣時咧你讀中國文學啊，原來有好多咁代表嘅，你都係會唔知嘅喎。咁我就同你介紹下啦，譬如玉女啊、白頭翁啊、白鶴啊、天仙草，哇！啲字咁靚嘅咁，原來係代表咗禾秧，係農作物嘅禾秧。譬如永夫嘅空心草，原來係代表油麻。咁啊，獨子啊、老婆顏咧就代表豆類。黃龍嘅黃蜂子就代表麥。青飯咧原來代表咗唔係話沙比喎，係桑葉。咁啊有陣時咧你真係唔知嘅喎，咁你咧睇得多呢啲詩句，咁原來原來係咁樣暗示嘅，某一樣嘅植物、某一樣嘅嘢係代表啲乜嘢咧咁樣。咁好啦，咁我哋咧又根據翻我哋癸巳年嘅春牛圖啦，嚟睇翻啦。嗱，根據2013年癸巳年立春之後咧，蛇年就開始啦。咁啊，立春前5日，咁因為我哋咧喺蛇年裏邊咧，喺原來上一年嘅壬辰年裏邊咧，就已經咧就立咗春㗎啦。咁呢個立咗春咧，咁所以咧
隻牛咧就當然咧就係話企後啲，個牛郎就企前啲啦，因為早過5天啊嘛。咁啊，大家就會睇到啦。咁嗰個牧童咧就着褲嘅，又係着就冇着鞋嘅咁樣。咁點解咧？係赤腳。咁有啲人就話：喂，赤腳啊，間水啊咁樣。今年咧要留意一下啦咁。咁其實咧就同呢個水咧就係冇關嘅喎。啊，好多時佢哋你睇下啲農夫啦，好多時都會赤咗隻腳嘅喎。咁咧就要睇下原來當年嘅雨水咧就唔係喺嗰度睇，一陣間介紹俾大家睇下。咁如果你話原來留意下嗰個牧童咧個樣貌喎，有陣時有鬚嘅喎，有陣時係後生仔嘅喎。咁原來咧佢話咧，原來咧人生自亥年，即係話屬老虎、屬蛇、屬馬騮、屬豬嘅年咧，就一定老人家樣嘅。咁如果係辰出丑未年咧，一定咧就係、要着嗰啲青衣啊、白腰帶或者係後生樣嘅。咁原來咧就有老人家、有後生、有中年，係老中青都有嘅。咁就全民都要耕田噶嘛。咁好啦，咁啊再睇翻左右隔離嗰啲詩句啦。咁呢個詩句咧就話俾我哋聽，嗰年嘅農作物點啊咁樣。各方豐儉總難逃。喂，地大物博，每一個地方每個省縣咧，大家都一齊勤力耕種啦。但係咧，原來豐收與否咧，未必相同嘅噃。大半農夫受困窮，喺呢蛇年裏邊咧，農夫咧可能會辛苦啲啦。有陣時有啲困難啊咁樣。佢話楚地每休炎熱苦，即係話而家湖南湖北一帶咧，可能咧就會熱啲喎，即係話天寒一啲。咁但係經吳常若水流東，咁佢話咧江蘇啊、安徽啊咁嗰度咧就水可能會水地會多啲。天蟲簡白如寒雪，咁一睇到就話可能咧就係有昆蟲之禍啦、蝗蟲之禍啦咁樣。佢話即暑年開趁晚風，咁即係話咧如果你早少少去收割啊，或者咧就早少少啦。佢話季節年都係咁樣睇㗎啦，來年盡可望榕熟。佢話嗱，季節年今年就係咁樣睇啦，可能有啲困境。出年咧可能咧就會望高一尺嘅，會好一啲嘅咁樣。咁呢個詩句咧，咁就各方咧就根據以前喺60年裏邊就係一種統計，咁然之後將啲詩句寫出嚟俾大家留意嘅。咁好啦，頭先咧就講到咧係有地母經嘅地母藥，咁咧上面個詩句咧就從我哋嘅地神嗰度開始啦。咁認為大地咧係有主宰嘅，咁有一個咧叫做地母神。咁啊好多時咧佢就會話地母經、地母藥就話俾你聽，嗱呢個大地將會有咩事發生，係化成詩句就列寫咗喺呢度嘅。咁啊再下邊嗰度寫住本年嘅太歲明除革咁樣，亦都有叫做除單。咁啊，因為你知以前咧好多別字噶嘛，咁通常呢啲咧都係大人物。所謂大人物咧就唔係話非富則貴喎，又唔係話叻得好乜嘢，總之係譬如係孝順嘅，出名孝順嘅，又或者咧係打仗好多政績嘅，咁又或者咧係做咗好多拯救萬民嘅事嘅。咁樣嘅時候咧，皇帝就封咗佢啦。咁咪喺道教裏邊，我諗好多人都知啦，太歲神咧好多時咧都會係供奉咗喺每年坐個太歲位，咁咧就掌管一年嗰個吉凶善惡嘅。咁仲有咧，如果講到治水咧，講到個龍咧，就原來同我哋水有關嘅喎。咁喺詩句裏邊咧，第4行啦，佢寫住十龍治水。咁啊，據我經驗睇咧，龍多嘅年份咧嘅雨水咧係較為多啲嘅。咁喺壬辰年裏邊咧，又係十龍，今年又係十龍，咁啊係咪一樣咧？咁啊發覺咧，壬辰年嗰日咧叫壬辰日係一個水庫，水庫咧水就旺盛啲。咁今年咧就唔係水庫，但係都係十龍治水。咁如果兩者比較咧，應該今年咧係冇舊年咁多雨水嘅。好啦，咁我哋通勝裏邊咧。咁啊，除咗春牛啦，因為而家做成一種標誌，因為我哋唔使耕田啦，我哋豐衣足食啦，想買乜嘢又有乜嘢啦。咁咧就變成為通勝裏邊我哋一種歷史、一種過往嘅一個文化。好啦，如果咧喺呢一度咧，我哋會睇到一個方位八卦，原來同我哋息息相關嘅喎。就算而家我哋嘅坐位同埋個後位，我哋都知道嗱，譬如我呢邊南嘅。咁你哋咁咪北咯，
咁啊呢邊咧呢個北啦嘛，呢邊東南西北。咁每個方位同我哋好有關係，好似貴字流年咁樣，係完全唔同嘅喎。你唔好以為咦又擺個八卦喺度喎，都係如是啫咁樣。嗱喺我哋一般嘅圖蹟裏邊咧，上邊咧係北邊，下邊咧就南邊。咁但係咧，如果我哋睇羅盤，睇我哋呢個九宮飛星嚇，咁通常咧南方喺上邊嘅，咁大家唔好調轉嚟睇啦。咁總之，如果我哋同圖蹟有關嘅，同方向有關嘅咧，就對號入座。譬如你北邊嘅，就擺翻落去北邊嗰個位置。咁啊南邊咧就配翻南邊嗰個位置。好啦，成個方位咧，咁我哋由下邊嗰度開始啦，中間下邊睇到個北字，大家係咪？咁呢個北方咧就屬於一個坎卦，喺羅盤裏邊喺個八卦位置。咁咧今年咧飛到有粒星叫做一星，叫一白。咁啊再下一層咧就壬子癸，即係話北邊裏邊咧都有北偏過去15度，偏過左，偏過右或者咩少少咁嘅，都係屬於呢個北方卦。咁啊寫住大利救退大利。咁即係話俾你聽咧，呢一年裏邊合唔合利啊咁樣。好啦，我哋再移過少少，咁咧就應該睇到東同埋北之間咧，我哋嗰個咧就叫東北方。咁啊東北方咧就叫艮卦。但係咧我哋又睇到喎，下邊有粒星叫八白。咁呢個八白就係呢個蛇年裏邊嘅。咁你就再下一層咧叫丑艮寅。咁即係話呢個東北方裏邊嘅範圍包括咧就係東北就偏過去北，東北偏過去東。咁啊，再下邊咧就寫咗少少嘅神煞度，譬如金神啊、年克啊、劫煞啊咁樣。咁原來劫煞咧都係三煞嘅一種嚟嘅。咁我哋再移翻過去東邊啦，大家睇唔睇？跟唔跟得到我嗰個東邊啊？嗱，東邊咧就叫做震卦啦。咁嗰度咧有個三碧嘅三字，再下一度咧叫做月卯格，即係甲卯月啦。咁即係話咧。呢個位置咧，如果羅盤裏邊咧，都係屬於甲卯月嘅方，都係屬於東方嘅。咁啊寫住坐煞、災煞、坐煞啊，跟住咧就東南方啦。咁啊有個四字喺度嘅，咁啊跟住咧就去到南方咯喎，有個九字喺度啦。再去到西南方，坤有個二黑字，喺個去到西方啦，就有個七赤，去到西北方咧有個六白，係嘛？大家都睇到一個數字喺度。年年都唔同，年年都要飛嘅。咁呢個叫年入去嗰個子白嗰個九星嗰度。咁樣咧就喺西北方嗰度咧叫六白啦，下面戌乾亥，個亥字咧叫歲破。咁中間有一粒星嘅喎，唔好以為中間冇喎，嗱五黃星。好啦，咁我哋不如睇一睇嗰啲數目字好唔好啊？數目字就講個數目字先。好啦。頭先我講咁多數目字，咁啊俾大家認識一下先。數目字嗰度零，即係等於冇啦，零乘任何數都係冇噶啦。咁即係話咧，我哋叫空亡啊，冇嘢。就可能你譬如個數目字假定個數目字8嘅，80，咁0之後咪冇咯，發完啦。咁好啦，1咧就有個吉數，財智民壽。或者同人嘅人緣啊咁。2咧亦都係叫個空數，病啊咁就屬土嘅。3咧就係一個平常數字，係講是非啊、官訟啊，講官司訴訟啊咁。4咧就講到教育啊、文昌啊咁。5咧原來就代表較為嚴重啲嘅，譬如重病啊、殘缺啊、瘟疫啊咁樣。6咧就係一個吉數，咁譬如軍政界嘅顯揚啊咁樣。7咧，嗱如果7運嘅時候咧，係一個吉數嚟嘅，因為當運啊嘛，冇人及佢噶嘛。但係當佢退咗運嘅時候咧，我哋而家係叫8運啦。當佢退咗運嘅時候咧，原來有啲劫煞啦、破財啊、官非啊咁嘅。到8咧，我哋中國人最知㗎啦，吉數啦，係嘛？咁而且而家咧就當運，就啱喺8運，咁啊大利啊、富貴啊、福澤啊咁。9咧係未來之數，咁同埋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喜慶啊、榮顯啊咁樣嘅。好啦，我將呢啲數字搬翻落去我哋嗰個癸巳年裏邊，咁啊大家係咪深入咗一啲啦？咁我哋睇下個橫嘅標題先。佢話癸巳流年大利南北，不利東方。咁即係話咧，
喺呢個蛇年裏邊咧，南方、北方都帶嚟，但係咧東方因為個30位喺度，咁就唔屬於合理啦。咁仲有歲破方咧就喺西北偏北方，因為自害咧相沖，咁個位置咧就話俾你聽係歲破嘅。好啦，有粒五黃星喎，五黃星係嚴重啲嘅喎。好彩今年點啊？飛咗邊度？飛咗中間。咁啊中間咧就譬如我哋一間屋嘅裏邊嚟講，譬如呢個範圍裏邊嘅中間嘅部分就五黃去到啦。咁如果一個大城市裏邊，我哋叫做中間嗰個位置，成個大嘅地圖中間嘅位置，咁咧五黃星飛到，咁呢五黃星咧亦都原來係一個主領導嘅地位嘅。咁即係話今年嘅五黃星去到咧，大家咧特別要留意我哋嘅身體健康，因為咧五黃啊嘛，重病啊嘛，咁可能有啲係頑疾都會影響到我哋。五黃咧係屬於土星啊嘛，咁呢個係有溫黃啊嘛。咁譬如你話房地產嗰方面啊，爭執嘅事啊，或者拗撬嘅事咧，都會多咗，都可能係會由呢個而引起嘅。咁總之咧，五黃星度嘅位置咧，都係冇咁好啦。好啦，如果我頭先講到大利嘅方向點咧，你可以修葺建造，大興土木係絕對冇問題，但都要必須選擇嘅好日子。咁但係咧，如果唔利嘅方口咧，我哋免得過咧，就唔好修葺建造啦。就算真係要做咧，諗個第二個方法。點樣諗方法啊？從去吉方就開始先，吉方先動工，然之後咧先正將嗰個唔好嘅位置擺到最尾去做，由吉方先輕工。咁樣咧就話個重點我唔係喺嗰度，咁咧就可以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必須要做，免得過唔係咁急嘅咧，我哋咧就留待第二日先去做啦。好啦，咁啊睇翻下邊咯喎，整個圖裏邊唔單止呢個方位八卦圖嘅喎，咁啊仲有嗰啲，咦點解有月份㗎？咁原來呢個咧係時間表，佢話俾我哋聽，呢啲方位咧有啲月份咧係可以合用嘅。當我哋將呢個合理嘅方位嘅時候，用咗一啲嘅合理嘅月份、合理嘅日期去做咧，可以將佢精華大旺嘅時限提升咗嘅。但係如果話明30不利喎，咁你咧連日期都唔出俾你咧，咁即係話學宜靜就不宜動啦，就唔好諗佢啦。咁啊，今年咧就只係人甲卯月辰，呢個咧就東方一帶，譬如東邊個少少左，邊個少少右，咁呢個位置。咁又或者咧係亥方寫住本年犯歲破不利。咁啊，其他嘅月份咧，咁你一望落去你就知啦。尤其是咧，好多人購置物業咧，咁都係想揾間屋之餘，做當然係大利咁啊最好啦。嗱，如果你話我買樓花嘅，唔係今年入伙嘅咧，咁啊唔好睇呢度咯喎，咁啊要睇出年嗰本通勝啦。如果唔係我哋連做嚟做咩啊？俾邊個睇啊？都係俾你哋睇㗎，知唔知啊？咁啊最緊要睇通勝咧，要正版嘅，千祈唔好買啲翻版嗰啲啊，或者係模版嗰啲，因為可能咧裏面有啲字錯咗嘅，咁啊可能咧將個東方不利寫咗個大利，咁你又唔知咯喎，咁所以咧就要小心啲啦。好啦，如果講到通勝裏邊咧，除咗我哋嘅陽曆、我哋嘅陰曆之外咧，咁原來咧都有24個節氣嘅喎。我哋嘅通勝裏邊咧係好詳盡嘅，各個嗰個物候反應都會列寫出嚟嘅。咁如果大家咧中意研究啲自然嘅科學咧，都可以拎本通勝出嚟。咦，原來真係好有科學性嘅喎。譬如好似小寒啊、大寒咧，多數1月啦，咁啊寒冷進補啦，好多人。咁咧原來立春咧。立春之後咧，天氣咪開始朦朧咯，雨水又多咗啦，天氣又潮濕啦。咁啊到咗驚蟄嘅時候咧，知唔知點解要打小人啊？因為蛇蟲鼠蟻復甦啦嘛，係嘛？咁原來個泥土開始溫暖啦，咁啊蛇蟲鼠蟻出嚟啦。咁啊到咗清明咧，我哋又去掃墓啊、慎終追遠啦。咁原來咧，除咗呢個節氣我哋俾你知喺度之外咧，就話俾你聽，原來每一個月都係由一個節氣去管轄嘅。即係譬如好似立咗春之後，我哋先至成為真正嘅蛇年。立咗春之後，我哋成為第一個月。咁有好多人打本通勝，正月初一啦，就係第一個月啦；二月初一啦，又係第一個月啦。原來唔係嘅喎。當你起算個八字去計算日子嘅時候咧，我哋就要跟節氣嘅。咁譬如好似立咗春之後，咁第一個月咧，我哋叫做寅月；第二個月之後驚蟄之後咧，我哋就叫做卯月。
第3個月咧叫做神月，第4個月叫做嗣月。咁但係咧唔好由初一開始喎，原來每一個咧都係有節氣，就譬如好似立夏之後，咁呢個叫嗣月，就一定要當日立夏咗呢個節氣之後，同埋個時間之後，先至可以發揮呢個作用嘅。咁如果話每年嗰個節氣嘅時間係因為根據陽曆嘅，因為我哋地球係接受嗰個我哋跟住嗰個太陽嚟運行噶嘛。我哋喺斜射、直射接受咗唔同嘅陽光咧，就造成我哋有唔同嘅天氣啦。咁嘅時候咧，佢嘅陽曆日期因為有個規律嘅，就唔會快啲慢啲。咁啊，只係有1日或者係2日之差。咁譬如你話2月3號、2月4號、2月5號都有機會立春。好似清明節4月4號，有時4月5號都有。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睇翻我哋當年嘅通勝裏邊咧，都會寫今年裏邊係邊幾日咧就係節氣嘅。或者通勝裏邊都有嚇，咁呢個咧即係話俾我哋聽，係接受咗唔同嘅陽光，造成咗唔同嘅節氣同埋物候反應嘅。好啦，咁如果咧就話睇到嗰個通勝嘅時候咧，你都知道啦，天干地支係唔可以少噶嘛，係咪啊？咁啊，天干有幾多個啊？10個，好容易記嘅啫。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咁啊10個天干。咁啊12個咧就地支啦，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咁呢啲文字咧，好早以前咧就係已經有㗎啦。出土文物啊，啲甲骨文啊，啲肩甲嗰啲骨嗰度咧，都有啲天干地支寫在度嘅。好啦，咁如果咧，你知唔知天干地支咧，同我哋咧嘅配搭咧好有關係㗎喎。地支咧又可以做成咩啊？代表咗生肖啦，代表咗時間啦，代表咗月啦，代表咗日啦，代表咗時啦。原來佢係可以代表好多，仲可以代表方向。咁所以咧，10個地支咧係好多時咧係代表某樣嘢。變咗喺選擇日子嘅時候咧，個運算咧就非常之要依賴咗天干地支。咁仲有天干地支，仲有5行屬性嘅。咁好啦，咁啊講到數字先。咁啊天干地支咧都有陽陰之分嘅喎。嗱，古人通過對宇宙一切嘅自然現象咧，長期嚟觀察，咁你就將5種物質同埋個運動咧，就將佢嘅相生相克關係同埋規律咧，就展示咗出嚟。咁咧，自然嘅事物之間咧，個互相嘅關係嘅。譬如5行，咁啊有木、火、土、金、水。因為其實咧，世界萬事萬物非常之多，如果我哋唔去歸類咧，我哋就好難去即係話，點樣去運算佢嗰個成敗啊、得失啊、運動啊咁樣，我哋將佢咧就真有5行。咁啊5行咧就譬如相生嘅，亦都有相克。咁好多時我哋食嘅食物都會話，喂，食咗呢樣嘢就唔好食嗰樣啦。咁原來咧呢啲就叫做相克啦。食咗呢樣嘢加少少乜嘢咧，你又會得到個補氣補血喎。咁原來咧嗰啲又叫相生啦。咁嗱，相生嘅如果係正常嘅情況之下嘅咧。呢個相生咧就係譬如木生火啦，加多啲柴落去，咁咪多啲火咯。火就生土啦，火就暖咗個大地啦，就有生機啦。咁啊土生金，咁啊土裏邊有我哋嘅物礦啊、金礦啊、銀礦啊嚇。金可以生水，咁即係話金嘅冷卻啊，都係水質啦，係有啲水喺表面啊，或者溶化又成為流質啦。咁啊水就生木，大家都識啦嚇，種花種果都係要有水啦。咁啊木克土，土克水，水克火，水就滅火嘅。咁嗱呢一啲咧都係正常嘅情況之下，就唔係話某樣嘢過多，咁啊某樣過多梗係唔得啦嚇。譬如你話木生火，你火多喎，木都焚晒你啦，係嘛？即係話正常之下咧，呢個咧就5行嘅運動咧都係咁樣嘅。咁好啦，哇！而家咧好似咧塞咗好多嘢俾你哋，夾硬塞俾你哋，咁唔緊要。而家咧係個基礎嘅啫，填鴨式啦，呢個時間又唔多。填鴨式擺多啲嘢俾你，一陣咧就去睇通勝㗎啦。咁啊，原來每日有吉神㗎喎。咁好多時咧啲人話，今日我哋想放生喎，咁我哋咧就會諗下啲乜嘢啦，譬如解神啦，進神啦咁嚇。譬如我哋想出門喎，原來有驛馬星喎。譬如我哋想擇啲好日子喎，咁原來有3合啊、5合啊、6合啊，或者係想做大祭祀喎，有歲德啊、歲祿。咁呢一啲咧，全部咧喺通勝裏邊咧，每日都
都有寫出嚟嘅。呢個咧係當日嘅吉辰。咁有陣時咧，因應啲吉辰咧，可以定出嗰日，咦，原來大喜嘅日子，適宜嘅事項咧又非常之多嘅。好啦，咁啊每日嘅凶辰，咁有啲人咧就會話呢叫日腳，日腳即係話一日裏邊最低嗰2格，咁啊寫到日腳凶辰，足以影響當日適宜做啲咩事項嘅。咁譬如每日嘅凶辰啊，我哋睇到第一項有個債字嘅，咁啊債字同我哋嘅錢銀好有關係啦。咁啊等即係話，咦，債房咩債務高築啊嚇，咁啊成日都要好多債，咁我哋梗係唔想公司上市啊，或者開張營業啦。咁如果你咧擇個日子，個日子都好好嘅，但係下邊寫住有個債等嘅，咁啊就唔好用啦嚇。咁譬如有地囊啊、地府啊、土府啊咁，咁譬如咧同我哋嘅新工程動土咧就好有關係嘅。咁譬如一個墓地，我哋要未喐過嘅，要掘地啊，開始工作咧，有呢個日腳嗰度咧就唔好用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日日都做開嘅咧，咦，通勝今日寫個地府喎，喂，即刻停工，咁啊唔需要。即係話開始嘅時候，選擇嘅日子嘅時候就要睇個日期啦。咁如果咧你話起樓奠基嘅，從來都未開過工嘅，第一嗰個最大嘅儀式去動土禮咧，咁有呢啲個地字啊、土字嘅咧，我哋都唔會選擇啦。好啦，重日、重喪、復日、三喪呢啲咧就係做行喪啊、除靈啊、上服啊、脱服啊，咁嗰啲咧就唔好用呢啲，因為呢啲咧都唔想有重複嘅事件。咁啊水行咧就代表點啊？新船行下水禮嚇，如果你買隻遊艇嘅或者大遊輪嘅，咁啊想行下水禮啦，要揾一個好日子咧，有個水人喺下邊咧都唔好用。咁啊火星咧。短星咧，咁以前嚟講咧，做衫唔係好似我哋而家買製成品噶嘛，真係要大裁大剪噶嘛。尤其是新娘嘅衣服啊，或者一啲叫做壽衣啊，都會擇一個好日子去做嘅。咁啊，火星咧就忌修廚着做，聽到個火都知啦。特別係夏天，夏天就火旺，咁呢個火星更加火強啦。咁如果你修廚作灶啊、整嘢咧，係同火有關咧，就唔好用嗰啲日嘅，有呢個星嘅。好啦，咁啊通勝裏邊咧，好多時有好多儀忌項噶嘛，好多文字上嘅喎，因為唔係用畫公仔砌圖嘅，咁啊寫咗文字，咁啊其實根本一定難唔到大家嘅。我睇到個個咧都對呢個中文咧一定係唔會陌生嘅啦。咁啊好多種字，不過咧望落去咧就好似好逼好嚴咁嚇。譬如好似有崇拜類嘅，譬如祭祀啊、祈福啊、開光啊、安神啊、安祖先啊，或者齋照啊咁。如果建造類嘅咧，譬如有拆卸掃卸啊、動土平基啊、修橋整路啊、修理屋企嘅家居啊咁。如果民生類嘅咧，入學啦、會友啦，即係宴客啦、出門遠行啊、搬屋啊、上任啊、安葬。咁啊，古民生類咧，譬如栽種啦，買啲好嘅品種翻嚟啦，種植樹木啦、蠟燭啦，買啲好嘅家畜翻嚟去飼養啦。出外打獵啊，出外取魚啊，做酒啊，做醬醋咁。譬如你話喜慶類啊，結婚啊，上頭啊，滿月啊咁。商業類嘅咧，譬如立約啊、交易啊咁樣。咁仲有啲咧就係儀容啊、修整啊、整手足甲啊、理髮啊。喪事類嘅就破土安葬啊、行喪啊咁。咁仲有啲咧就叫做大事物用嘅，因為破日啊咁樣，淨係適宜拆卸掃卸啊咁樣嘅。咁好啦，咁有好多人咧就問喎，喂，呢個通勝咧好古文化嘅喎，好心你哋就唔好咁食古不化啦，將理髮啊、財衣啊、沐浴啊都寫埋落去通勝。咁原來咧，我哋通勝咧呢一個咧係一個根本。如果冇呢個本咧，我哋就冇其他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唔會將個本咧係遺忘嘅。咁啊，你睇到咧係線裝書喎，有條繩咁吊住喎。咁以前咧係吊高佢喺間屋嗰度噶嘛。第一就防水浸啦嚇，你點浸都浸唔到佢，咁啊吊高喺個屋嘅。咁佢認為咧隨手攞嚟睇又方便。咁呢度裏邊咧，我哋點解會有咁多文字？連古嘅字出海啊、攞魚啊、開井啊，覺得好似好匪夷所思。點解會有呢啲嘅咧咁？咁原來咧。如果當我哋睇到呢一本通勝嘅時候咧，你就去諗下古人嘅生活方式。開井喎，以前冇自來水啊嘛，
要種品種喎，要養豬、養雞、養鴨喎，呢就我哋以前嘅生活嚟㗎啦。咁所以我哋將呢個咧係一定詳細列寫咗其中。咁今時今日咧，我哋真係唔係咁食古不化㗎，將呢個就變成咗好多嘅枱頭日曆啊、日曆卡啊、日記啊、掛曆啊。咁有陣時咧唔係好重要嗰啲，同我哋而家民生冇啲關係嗰啲咧，我哋縮減咗。咁少少同我哋社會咧係同進步嘅。咁即係譬如好似有啲銀行，佢有陣時都會出一啲嘅日曆㗎喎，佢都係完全好多都係通勝㗎，佢都會要求我哋，嗰啲股嗰啲咧就唔使寫落去啦，寫今時今日嘅咁譬如你話投資啊咁咁以前嚟講係立券啊，好多嘢係唔同嘅，個名稱唔同，但係都係一樣嗰個意思嘅啫。好啦，咁我哋咧講咗咁多，塞咗咁多嘢落去啦，不如睇下通勝啦咁咧我哋好似有幾本通勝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攞嗰幾本嚟研究。如果唔係咧，睇我哋呢度啦。好啦，我哋睇一睇。好啦，呢個咧係正月初一嘅。咁我哋嘅右上角咧就寫住陽曆2月3月。咁即係話呢一個2月3月就係話呢一個舊曆裏邊咧。就係有2月同埋3月包括咗期間嘅，咁跟住下邊咧就寫住列聖神誕日期，咁即係話咧呢個月裏邊嘅有啲神誕咧都寫咗喺呢度。咁如果有啲人話，我想拜車公誕喎，咁原來就係初2啦。如果你話我想拜啲財神喎，咁就係20啦。咁原來咧呢度咧列聖神誕日期咧都會寫咗喺呢度嘅。好啦，跟住下邊咯，寫住農曆正月大，咁呢個咧寫住甲人星宿，咁亦都係叫星宿啊。甲人咧就係呢個月份嘅名稱，叫干支月份，即係我哋季字年。咁我哋呢個干支年份叫做季字年。咁但係季字年裏邊咧，我哋叫做正月、2月、3月、4月噶嘛。但係如果我哋套咗入去個干支咧，呢個就叫做甲人月。但唔係因為第一個月咧叫甲月喎。而佢第一個月叫人月，但係咧大家又要知道喎，唔好以為咧一到正月初一咧就一定係人月，咁但係因為咧今年咧就早咗立春，咁所以咧好早咧就2月4號咧開始已經咧就成為咗咧就係叫做人月㗎啦。咁好啦，我哋睇到啦，下邊咧就寫住吉神凶星，咁呢個咧就係月裏邊嘅，成個月裏邊嘅有啲乜嘢吉神。見到有啲譬如天干地支係屬於乜嘢嘅咧，咁佢咧一陣會列寫咗喺日期裏邊嘅。咁當月份嘅凶星又寫咗喺度。好啦，我哋再睇公元嘅年份，2013年2月10日星期日。再下一層咧，呢個就係每日嘅吉神啦。本日吉神就有天德、敬安、四相、玉堂。咁呢啲咧就係呢一日裏邊嘅吉神嚟嘅。再下一層咧，呢個就係時辰啦。時辰咧，我哋就係分咗3類，一個叫做大吉時，咁用個吉嚟代表；一個中吉時，咁用個中嚟代表；一個唔好嘅時辰咧，就用個凶字嚟代表。咁你打一本通勝咧，你就會睇到，原來裏邊咧丑時係凶，卯時係凶咁樣嘅。咁同埋今年咧係蛇年啦，自亥一沖，咁一定咧喺亥裏邊咧，全年裏邊嘅亥日、亥時。同埋咧，亥月都係叫做大凶嘅，都係一定凶，唔會係吉嘅。咁好啦，呢度寫個忌字啦，忌理髮、整甲、捉甲、新船進水。咁即係話呢一日咧係忌做啲乜嘢？咁如果大家唔識去運算嘅時候咧，就睇下呢一日啦。如果我想做某樣事嘅，原來有去忌嗰個事項咧，咁我哋就唔好用啦。咁好啦，初一丁未，咁呢日咧就係干支日啦。呢個就係春節。每年咧初一咧一定叫春節，但係咧如果立春嗰日咧就唔係叫春節，係寫明係立春嘅。一陣間咧會俾大家睇一睇個立春。好啦，跟住啦，我哋睇下第2日咯喎。第2日咧就11號星期一，咁佢嘅吉神咧就係歲德、驛馬，咁有啲人出門啊咁。但係咧佢又時辰嗰度咧又列寫咗有吉凶嘅。就忌置產安床，即係話你如果你想換嗰張牀
或者係重新治理嗰張新床咧，就唔好用呢日啦。咁而呢日咧寫住破日喎，咁即係話呢日咧就唔係好日嚟嘅。咁因為同個月份相沖，咁所以適宜嘅時候咧，大家睇到求醫治病啊、破屋壞門。咁即係話，如果唔好嘅日子咧，佢會列寫嗰啲咧都唔係好多嘢喺度，只係拆屋啊、破屋啊或者整嘢啊咁樣。咁同埋呢個寫住月破嘅，咁即係話呢日咧真係唔好話嚟做大事啦。如果真係非要做不可咧，就不如喺時辰嗰度揀翻啲好嘅時辰嚟平衡翻啦咁樣。咁啊下邊咧就寫日嘅凶神，再下邊一層咧寫住鬼啊、白啊嗰啲咧，原來係做門嘅。以前嚟講咧，做門咧係好重要嘅喎，因為門口咧可能會影響屋裏面嘅人嘅健康啊，人口嘅多少啊。譬如做咗門裏邊屋企人個都病嘅，又或者做咗呢個門之後咧，個個都遠離他方唔肯翻屋企嘅咧，咁就會影響啦。咁而家咧就較為輕巧啲，以前一間屋嘅大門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再下一層咧就係胎神所到嘅位置。所謂胎神咧，就話屋企如果有人懷孕嘅，咁啊好多時咧都我哋除咗家居飲食啊之外咧，就話如果裝修啊整嘢咧都唔好。譬如話當我哋懷咗孕之後咧，有一個胎神婆婆咧就會協助呢個孕婦咧保護個 BB 嘅。咁啊可能佢去到每一個地方你唔知㗎喎，咁啊計算到原來嗰日咧去到房、床或者爐嘅位置。咁如果你真係裝修整嘢咧，就唔好喐到嗰度啦。如果唔係咧，就會影響咗個 BB 嘅生長啦，咁樣嘅。好啦，講咗咁多咯喎。嗱，原來呢個甲寅月咧，我哋咧就話正月咧就見人喎。呢個見啊，建立個建。咁原來咧嗰日同嗰月份相同嘅咧，我哋咧就叫做見日啦。好似喺2月17號星期日嗰日咧，咁就下面寫住正月初8甲寅日，大家睇到啦嗬，甲寅日。咁啊寫住個見字，原來咧就話如果月支同埋嗰個日子係相同嘅咧，就要見啦，建立啦，就呢個就寅月啦。咁唔係個個月都係呢個見喎，原來有12見隨神、見隨滿平、定則破係成收啊，係咁樣輪住落嘅。咁啊去到破日咧，就係話同嗰個月份咧係相沖嘅。咁好啦，嗱你哋一路睇落去咧，就再去到3月1號星期日，正月20呢個丙寅日咧，你就睇到個見字啦。咁即係話咧，呢一個月支同埋嗰個日咧係相同嘅。好啦，嗱，每一個月份咧都係由嗰個節氣管轄嘅喎。咁我哋去到睇正月24啦，呢個寫個驚蟄。咁原來嗱驚蟄咧，如果選擇日子嘅時候咧，一定要特別留意。驚蟄咧已經係第2個月嘅節令。咁啊，當佢驚蟄幾多點啊？酉時，即係下晝6點零鐘。當佢酉時之後咧，原來就已經變咗去第2個月份㗎啦，唔可以再係見寅月咯。原來咧一變就變咗叫做卯月㗎啦。好啦，我哋睇下咯喎，呢個叫月卯月咯喎。咁啊2月初3嗰日，下邊咪有個見字啊？咁原來咧去到卯月咧，咁咧就係卯月咧就叫見日，去到辰月咧，辰日咧就叫見日。即係話每個月咧都由節氣去管轄嘅嚇。咁啊特別點解？呢同我冇相關喎。原來咧係選擇日子，同埋咧係一個算命排算呢個八字咧，就同呢個節氣咧就非常之有關係嘅，特別要留意呢點啦。好啦，而家俾翻大家睇一睇嗱，喺2月4號嗰日咧，舊年嘅12月24咧就立春㗎啦。咁啊立春之下咧就有個時間嘅，寫住子正初黑14分，即係12點14分咧就交呢個立春啦。咁呢個立咗春之後咧，正正式式咧就係屬於蛇㗎啦，正正式式啊。咁啊有陣時都會喺4號或者5號喎。咁啊春節咧就一定係正月初1。立春咧就有遲有早，但係一樣嘅日期咧
就一定係2月3號、4號、5號，以4號咧就較為最多嘅。好啦，如果我哋選擇日子嘅咧，原來都有啲基本守則嘅喎。咁如果咧大家咧就手頭上有通勝嚇，又或者有興趣買本通勝嘅時候咧，就可以咧就將自己第一就將呢啲日期咧打個交叉，即係話明係破日，譬如歲破啦，歲破即係同太歲嘅年份咧係相沖嘅，就叫歲破啦。咁啊今年咧我哋蛇年啊嘛，原來巳同亥咧就相沖嘅。咁咧年裏面嘅咧個亥月、亥一、亥時一定係空嘅。如果個通勝寫個吉字咧，就一定錯噶啦。好啦，咁就係月破日，即係話月裏面嘅破日同個月份係相沖嘅。咁呢個咧又係大事咪用啦。咁啊仲有啲4厘日啊、4絕日啊、上朔日啊，佢都會寫住喺通勝裏邊列寫咗喺度。咁你望，咦？點解今日得咁少宜忌嘅咧？第一就懷疑下先，再睇一個日腳有冇啲唔好嘅寫喺度。咁啊，仲有譬如日食啊、月食啊咁嗰啲，因為佢認為嗰啲唔得圓滿啊。雖然我哋知道呢個係自然嘅規律，係嘛？日食月食，到咁上下就會㗎啦。咁原來呢個咧喺我哋選擇日子裏邊咧，我哋要圓滿嘅，唔中意有規號嘅，咁就定為咧都唔會選擇日子啦。咁如果相沖主事人嘅，譬如我係老闆，我間公司開幕，咁我老闆嘛，如果相沖我嘅，咁我梗係唔用啦呢日，咁我可以就得到啊嘛，咁我哋又唔用啦。譬如我結婚，咁呢日相沖我嘅，幾好嘅日子我都唔會用，即係個日子係帶你結婚㗎啦，我哋都唔好諗佢啦。咁好多時咧，有陣時咧，原來選擇日子仲有好多習俗㗎喎，一路咧滲透咗喺你個腦袋裏邊。譬如大家知唔知咩叫三娘殺啊？有好多時咧，你選擇一個非常之好嘅日子俾佢，佢話：三娘殺啦，我唔用啊咁樣。咩叫三娘殺啊？初3、初7、13、18、22、27，你俾個好日子佢啊，佢都唔會用嘅。原來一路咧滲入咗佢哋，話呢啲續殺咧，結婚之後咧又會對後人唔好啊。就算你起咗間屋又冇人住啊，做生意又好虧本啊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咧就同埋有啲咧董公擇日。咁啊董公擇日咧，其實我都唔知係邊個嘅。咁可能咧流傳落嚟，又話呢幾日咧就冇咁好嘅，一定咧就唔好用啦，因為嗰啲係固定咗緊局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唔會考慮嘅。咁特別咧，有啲人又話28個星宿啊，各係主一個吉凶嘅。咁其實以前咧又冇星期幾嘅。咁嗰28個星宿係輪日嘅時候咧，係第幾日咁嘅啫，就不主吉凶嘅。咁所以佢選擇日子嗰陣時咧，就唔需要太理會啦。咁有好多時啲人咧都會攞到董公擇日嚟同我哋講，咁我話真係唔好意思喎，啲日子咧係非常之好嗱，要唔要咧就隨便你。不過咧，如果你過唔到自己嘅關咧，咁就唔要啦嚇。咁佢係好嘅就應該日。咁啊董公咧，我真係查嚟查都查唔到歷史。蔡公咧我就知，董公咧就唔係好清楚啦。好啦，咁我哋咧選擇日子嗰時咧都要互相配合嘅喎。咁就話係針對自己嘅。咁啊，譬如12個地支相沖嘅。咁啊，大家都自己知道自己個生肖啦。譬如我係屬馬嘅，咁原來咧屬馬咧就5，下午個5就代表咗屬馬嘅。嗱5同子咧就相沖嘅，咁所以你自己可以留意啦。譬如子日啊、子月啊、子時啊，原來同自己有抵觸嘅，咁你可以自己喺個日曆打個交叉，即係話咧我係唔會用呢啲嘅。咁如果咧係屬羊嘅咧，咁啊唔好用丑日啊、丑時啊咁樣啦。如果屬老虎嘅咧，就唔好用嗰個辛日啊、辛時啊咁樣。12個地支相沖咧，喺厚啲嘅通勝或者中啲嘅通勝裏邊咧，教你擇日揀明嗰度咧都會有寫明。咦，12生肖喎，同邊啲生肖相沖咧？最緊要知道自己嘅一個生肖。第二咧就屋企人嘅生肖。咁你咧選擇日子嗰時咧就好方便啦。咁啊，再呢度咧就相合啦。相合咧就話同自己好嘅配合嘅，咁啊又唔使寫咁多啦。譬如你屬老鼠嘅，咁你咪寫低子丑辰申，寫咗自己。我屬馬嘅就寫咗壬午未戌，我屬牛嘅寫咗巳丑巳日。我哋寫咗呢啲地支先。嗱，譬如屬老鼠嘅，咁你哋用子日咧，子係代表咗老鼠喎。咁咧即係大家一種比和，一種協力，一種齊心。
咁咧揾個丑字咧，咁原來咧子同丑咧係一種六合。咁啊揾到辰啊申啊，原來咧老鼠咧同龍啊同馬騮咧都係咧一種三合嘅組合。即係話我會透翻入去個生肖嗰度，子係屬老鼠，牛咧就係屬丑，辰咧就屬龍，申咧就屬馬騮。咁呢啲地支咧，原來就代表咗有融合嘅組合，對於老鼠嚟講咧係一種非常之配合嘅。咁你可以將呢啲咧寫咗俾自己，作為自己嘅座右銘啊，寫喺自己嘅日記簿，寫喺自己本通勝裏邊。呢啲選擇日子嗰時咧，優先考慮。第一就將啲衝自己嘅就一定唔要啦。頭先我講嗰啲唔好嘅日子又唔要啦。跟住咧就同自己配合啦。咦，咩同自己喜歡嘅就寫咗佢。第二咧就話，仲要睇埋當日嘅宜同埋忌喎。如果嗰日忌，可能同我自己以萬事配合晒啦，但係忌結婚喎，咁咧都唔好用啦。好啦，一般人較為喜歡就係個準則，我呢個攞係個結婚嗰度嚟講嘅啫嚇。有冇呢啲情況啊？你哋係咪啊？大家諗到結婚都會喂最好係雙春兼閏月啦，最好咧就雙月啦，2、4、6、8、10、12啦。咁啊6月咧佢哋又話半世夫妻啦，通常就唔用啦。咁啊8月、10月、12月都係好嘅。咁而家咧就中意埋假期啊、週末啊、聖誕啊咁啊嘛。以前嚟講咧，選擇日子咧係唔會論佢嘅假期嘅，係攞啲最好嘅日子係為原則。但因為而家咧又要配合到現代人要翻工啊，一個個人都要做嘢啦嘛，咁咧就要就下啲假期啊，就下啲人啊咁樣。咁仲有咧就係話單月雙月其實咧就冇問題嘅。嗱，點解唔中意用單月咧？3、7、9月唔用，3月點啊？清明啊！7月咧乜嘢酒樓都有位。一定有位，仲平啲添，係咪啊？絕對冇問題，因為咧係盂蘭節啊嘛。你擇個日子俾佢都唔中意啊，你唔好話送俾佢添啦個日子，你擇俾佢都唔要啊，係嘛？咁啊9月咧就重陽，佢哋都唔中意嘅。係呢啲慎終追遠其實冇乜問題嘅。6月就半世夫妻啦。咁仲有喎，大鬥人口嘅時候點啊？祖宗嘅生死忌又唔用。父母同埋自己嘅出生嘅月日又唔用，我爸生日、我媽生日、我哥生日、我妹生日，祖宗又生死忌，三娘殺又唔用，盲年又唔用，哇！想嫁都難，係咪啊？喂，拎住本通勝都好難擇日子㗎，咁啊要讀項要解釋，因為好多我哋嘅法律律節啊打入我哋嘅腦袋裏邊。咁其實咧，我哋就一個結婚日子就咁嘅。新郎嘅出生年月日時間啦，咁仲有個地點啦，新娘亦都係啦，咁啊父母在堂嘅，咁我哋通常咧都會寫埋佢哋，因為我哋選擇日子咧都唔會衝到父母嘅，咁啊結婚嘅期間喺邊度啊，邊個國家舉行啊，咁呢啲係基本嘅資料我哋都要。好啦，咁我哋如果選擇日子嗰時咧，就話如果相沖新郎新娘嘅一定唔用啦，沖父母又唔用啦，咁仲有亥日咧，原來都係忌結婚嘅。咁仲有啲歲破啊，頭先講過嗰啲啦，我哋都唔用嘅。咁啊最好咧就配合埋嗰啲黃道吉日啦，同埋同新郎新娘配合嘅吉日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嘅準則咧，咁就最好啦。即係好似呢啲咁啦。好啦，咁如果咧選擇日子唔係淨係結婚咁簡單噶嘛，仲有好多噶嘛。咁咧譬如住宅嗰方面啊，咁啊住宅嘅咧就話你屋企有幾多人住嘅。咁你寫晒啲年月日俾我啦，年月日時間。咁有陣時咧，啲人就話：我哋屋企好多人住喎，但係而家啲小家庭咧都唔會咁多人住啦，唔會話10幾口咁多嘅。咁咧，譬如你3、4個啊、4、5個，你照寫嚟。咁啊，主要咧真係避唔到嘅時候咧，我哋以嗰個主家為原則，即係父母啊、最長嗰啲啦咁樣。咁啊，可以用啲時間，大家因應遲啲入伙啊，或者咩咁樣。咁啊，仲有屋裏邊咧神位嘅擺設啦。你個床嘅擺設啊，你個灶嘅擺設啊咁樣。如果一間公司咧，咁你老闆嗰個房嘅座位啦，咁同埋你間公司個平面圖啦，個東南西北啦，咁呢啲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啊墓穴嘅吉凶咧，擇日子咧，第一要墓穴個方向，個碑向前嘅我哋就叫做向啦，背後嘅咧就叫坐啦。坐咩向乜？好似頭先我哋俾大家睇個方位八格圖咁。
大利嘅方位，咁啊而修葺啦。咁如果係唔合理嗰啲，咁我哋就暫且可以不動啦。咁同埋墓穴咧就係後人嗰個家屬嘅出生年嘅時咧，我哋都要知道嘅。好啦，咁如果講到新居入伙咧，咁有好多人都會問嘅喎，喂，即係間屋點樣計嗰個座同埋個向啊？係咪淨係計個座向咁簡單咧？咁樣係咪有陣時好多人都會混亂咗㗎？咁啊或者我睇下先，俾個圖大家睇一睇先。咁我哋咧就借一借個板嚟用一用嘅。咁通常咧，我哋室內咧就會有陣時一個門口向啦，但室內咧亦都有一個方向嘅喎，譬如露台啦，我哋咧採出入嘅嗰個就叫做行門，或者露台採光嘅地方咧，我哋都係一個要向方。好，可唔可以推前少少？嗱，如果擇日子嘅咧，最好咧就具備呢啲平面圖。咁啊，平面圖裏邊咧，平面圖咧，你俾我擇日子咧就最方便嘅。我咧就可以因應個圖裏邊咧就有個方向嘅。咁我咧就會度咗呢個方向，亦都會度一個大街圖。咁你就攞準個方向啦。咁如果有個平面圖，咁我哋點樣做咧？咁大家睇唔睇到啊？好。嗱，呢邊係北，咁啊土嚟呢度啦，呢度北。嗱，咁啱呢個方向北咋嚇，唔一定㗎嚇。東啲冇色嘅，南呢度西。好，你同我寫下。好啦，咁如果呢個單位咧，咁我哋畫啲房喺度啦嚇。房啦嚇，呢個房，呢個走廊，呢個門口。有冇呢啲屋啊？有㗎嚇。好啦，咁因為咧，我哋有兩個採光度嘅喎。第一，我哋行出行入嗰個一定係門口啊，你唔可以由個露台落街㗎。咁啊，第一咧，我哋就要話呢個屋嘅住宅個行門係咩方向？我哋要寫明行門。呢個行門咧就代表你嗰間住宅嘅。咁咧呢邊係西啊嘛，咪向西咯。咁即係話呢個住宅咧係坐東向西，係屬於東邊嘅單位。好啦，咁但係我哋話你唔好忽略入邊有個露台喎。咁啊露台係採光㗎嘛，咁你要知道啦。嗱呢度咧係咁樣嘅，其實個大廈望上係咁嘅。咁你就話俾你聽，室內咧係坐北向南。咁我哋如果選擇日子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打條十字線，我哋兩者都要計。我哋兩者就話，第一要計個門口，第二我哋都要計呢度。咁但係如果你話成間大廈維修嘅，咁你梗係成間大廈維修啦。我哋就計呢個大廈嘅門口啦。但係當係你自己嘅單位嘅時候，係你自己嘅控制㗎嘛。咁你入到去之後，可能好多個單位㗎嘛，你就要計你自己個單位啦。我去裝修，我去盤擇日子，就配合你自己嘅，明唔明白啊？咁好啦，又舉另外一個圖，睇睇先。好，咁我哋畫個圖先，畫個四方框先。四方嘅，畫晒四方先。好啦，門口喺呢度，露台喺呢度。畫個露台，有冇啊？有㗎係嘛？一入嚟之後就係咁㗎啦。好啦，呢邊咧就係東南啦嚇，呢邊東啦嚇，呢邊係西啦，呢個南啦嚇，呢個北啦。門口喺呢度。咁你點講啊？門口向出咧就係西啦。
門口向出係西，咁即係話呢個係咩啊？坐東向西嘅單位。行門即係話俾人聽，你行出行嗰門咧就坐東向西。但室內咧就相反方向咯喎，室內咧就係坐西就向東啦。咁啊選擇日子嘅時候咧就要兩者都要計啦。咁但係咧，咁你即係變咗咧計嘅方法又唔同咯喎。咁啊大家咧就定出呢一個嘅單位，因為好多時咧啲人都會咧搞亂咗，係屬於咩單位咧？係計邊度咧咁樣？因為以前嘅屋咧係小窗，中間呢個天井，跟入去一個大門，咁咧就唔同計法。咁而家咧係唔同嘅，咁甚至乎咧，就算你冇露台啊，有陣時呢一笪咧係一笪窗都有噶嘛，又或者係門口喺呢度，呢度一笪窗都有噶嘛，都所以咧就要變通啦，要睇佢嗰個採光度啊，唔同嘅情況啦，大家就可以特別留意啲。咁啊選擇日子嘅時候咧，最好咧就係一個平面圖，咁就係最理想嘅。咁啊，因為咧再加埋咧度上嗰個街道圖咧，咁就配合得更加好嘅。好啦，我哋要睇一睇嗰個百歲圖啦。咁呢度咧打開嚟咧，大家喺通勝裏邊咧有個百歲圖嘅喎。佢就話俾你聽，你係幾時1歲，幾時2歲。咁呢個咧通常咧，我哋好多人咧就話呢個叫虛歲。所謂虛歲咧就係話你喺娘胎自出娘胎咧，由1個月開始有生命開始已經計啦。咁你10歲咪10個月啊，10個月出生嘅，咁啊差唔多呢1歲㗎啦。咁所以你一出世已經係1歲㗎啦。咁喺通勝裏邊，咁我咧通勝裏邊，我主要俾你睇就話你係屬於咩年？呢個年份係屬於個干支年份叫乜嘢？即係好似譬如1歲嘅2013年叫癸巳年，咁啊屬蛇嘅。咁我主要俾你一個概念。第二咧就話，怎喺列寫個年份出嚟咧？最緊要留意個立春，譬如2月4號啊，立春你就一定要查萬年曆，查翻你出生嘅萬年曆，當年係邊一日立春，先可以成立咗你嘅真正生肖。啊，如果一日未立春，未到嗰時候立春咧，都唔係嗰個生肖。咁我哋點解我會俾你哋睇呢個咧？咁原來咧就係話，我係會同你教你咧點樣查你自己嘅立命宮位嘅。咁譬如你話，我想查下呢一年喎，會唔會有啲咩星影響我啊？咁樣，原來咧我哋每個人咧都要知道自己個出生年月日時。嗱，咁我哋右手邊寫住天官賜福嗰度咧，就係呢一個流年裏邊，喺邊一個命宮裏邊，個立命宮裏邊咧有啲咩星可以影響你嘅？譬如你話好似申宮嚇，太陽咪太陰國印咁啊太陰，咁即係話月亮啦，有粒月亮星照住你啦。太陰亦都可以話係女貴人啦，嚇，亦都有貴人去幫助你啊。國印咧掌管一啲嘅權力啊，掌管一啲嘅決定性嘅星嚟嘅咁樣。咁啊好啦，咁我哋首先點樣查咧？咁第一咧就知道自己咩年份出世，第二咧就係屬於咩生肖，同埋咧年月日時都要知。咁跟住咧就話大家有個概念就係知道，好似我哋查嗰個星座咁，星座咩座咩座係咪有邊個期限？知道邊個期限㗎？嚇，譬如你巨蟹座咁可能你係6月21至到7月21咁喎。咁其實咧每年都要查翻個萬年曆嘅。嗱，我而家俾一個大概你睇一睇。原來咧我哋查個立命宮位咧，就一定要24節氣裏邊其中一個氣做一個轉換點。即係好似譬如你1月出世嘅，如果你1月20號咁嗰日咧，可能會係大寒。呢個節氣嘅氣。咁有陣時咧，唔係一定20號喎，19又有，21又有，咁啊20咧就個機會大啲。咁啊2月19咧就會有個雨水啦，3月21咧就春分，4月20就谷雨，5月21小滿，6月21夏至，7日3大暑，跟住處暑啊、秋分啊、霜降小雪。特別留意我哋知道嘅冬至啦。有啲人話：喂，我聖誕節出世嘅喎，咁啊一定係冬至後出世㗎啦，嚇。咁如果你話我係春分之後出世，24、25一定就係春分谷雨前啦。咁咧大概咧自己心目中諗一諗自己嘅出生日期先，唔好諗咁多嘢。譬如我係3月嘅，咁啊睇下邊度先。大家諗一諗自己嘅出生日期。呢個係以陽曆去計算嘅。
好，仲有時間嘅問題，夏令時間嘅問題。咁啊，當年香港咧係有行夏令時間嘅。咁呢個資料咧，我喺天文台嗰度攞出嚟嘅。咁啊，大家可以留意。咁如果你話40年代、50年代、60年代、70年代都有行夏令時間。咁啊，每年都唔同嘅喎，唔知第幾個星期。咁你可以攞翻資料。如果你係夏令時間，假定你係9點半出世上晝，你就要減翻一個鐘，係上晝嘅8點半。嚇，如果你12點鐘出世，咁就等於11點鐘出世。咁啊，特別要留意啦。咁仲有一樣咧，時辰嘅運數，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有12個時辰。咁我哋咧就特別咧就將個子時咧就分開佢。子時就一個喺最上嘅，一個就最底嘅，頭尾包住係1個鐘嘅啫。一般嚟講，凌晨0時至到1點就叫做上子時，係一日最早嘅時間。跟住咧1點到3點凌晨就係丑時，3點至5點咧就係寅時，5點到7點就係卯時，7點至9點上晝就係辰時，跟住咧就係巳時，跟住午時，跟住未時，跟住夜晚咧7點至9點叫戌時，9點至11點咧就係亥時。好啦，11點至12點嗰度係點啊？1個鐘頭。嗰個咧就係當日嘅夜子時，最緊要就係同一日就將個子時咧就分開去一個最早，一個最下，其他啲1個鐘至3個鐘，即係每一個時辰係2個鐘，清楚啦嘛？好啦，如果你係夏令時間咧，你就要減翻1日咯喎，咪減翻1個鐘咯喎，咁啊變咗咧凌晨2點至4點咧先係丑時啦，4點至6點咧就係寅時，即係要加翻佢，即係你自己去計啦。咁仲有一樣咧，咁呢個咧有另一個層次咯喎。香港因為個地方時，我哋行快咗少少，咁我哋咧就應該咧一般嚟講咧1點到3點就丑時嘅，咁我哋行快咗23分鐘，即係話咧1點23分鐘之後，至到3點23分鐘止，呢個咧先至真正嘅丑時啊！咁呢個咧就如果你喺香港出世就特別留意啦。譬如你喺廣州出世，可能要加多半個鐘頭。咁你譬如你話上到一啲嘅新疆啊，或者嗰啲地方咧，更加要加減㗎啦。咁因為啲地方時，因為大家中國個幅員咁大，冇可能個時區一樣㗎嘛。但係我哋而家中國咧都共用一個時區，咁所以大家咧就如果真係要陷入去子丑寅卯辰時嗰度咧，就一定要去加去減喺呢一方面啦。好啦，咁好啦，如果真係推算流年咧，應該點做咧？咁因為咧你哋冇通勝咧，就印咗少少嘅橫推直算俾大家。咁我哋咧就都想舉個例，可唔可以舉例？好啦，我照舉啲例，大家咧就嘗試下照做啦。假定有一個人咧，假如有位小姐咧，不如我哋寫出嚟好嘛？要寫出嚟。我助手會寫出嚟嚇，咁我講俾大家聽。譬如佢係1974年嘅，1974年出世嘅，喺西歷12月25號，西歷12月25號。下晝4點鐘，咁我話嚟俾你聽先嚇。下晝4點咧就叫申時，下晝4點就叫申時。咁咧就1974年咧，佢就係屬老虎嘅，佢係屬老虎年寅年出世。咁我俾啲條件你啦。咁你哋大家手頭上咧都有個叫橫推直算嘅表嘅，咁啊大家一齊做啲嘢，咁樣咧你就可以自己查翻個流年喎，咁樣嘅。1974年，如果我哋喺我哋嘅100歲個圖表裏邊咧，都可以知道查到，原來嗰個咧係甲寅年屬老虎嘅。好啦，頭先咧我咪話大家都會知道
幾時係冬至嘅？我諗冇咩人記得過。咁啊冬至咁啊多數係22㗎啦，有時21都有，23都有㗎。咁但係咧，因為佢係25號出世，佢係25號出世，咁咧就屬於冬至之後出世啦。咁我哋咧就應該要咧將嗰個指咧就指標指咗去呢度。冬至後生人作12月立命。首先第一個步驟咧就攞到去先，知道日期10月25號啦嘛，就屬於戲裏面嘅冬至後啦。咁原來咧佢係申時喎，我話俾你聽，下晝4點係申時啊嘛。好啦，我哋將啲資料擺咗喺呢度之後咧，我哋呢度有右手邊有晒時辰喺度嘅。原來第一個時辰咧就係子時、丑時、壬時、卯時、辰巳未申。咁我哋去計啦，呢個係子時出世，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哦，咁啱佢咧個命宮咧係屬於申宮，呢個係佢自己嘅命宮，即係話呢個命宮咧係固定而不變嘅，即係話呢位小姐咧個命宮咧就以後都係申宮㗎啦，呢個係個立命宮。好啦，咁呢位小姐咧，我要揾佢個資料出嚟查下，你喺蛇年裏邊有啲咩變化咧？咁我哋咧又要咁啦，將佢個申宮擺咗落嚟呢度。打橫推嗰度咧，有寫住子宮啊、丑宮啊、寅宮啊、卯宮啊咁噶嘛。大家睇唔睇到啊？慢啲嚇，我慢啲。睇到啦，咁我哋將佢打橫嚟睇咯喎。申宮原來喺呢度，大家將支筆咧就擺到去申宮立命嗰度啦，得唔得？自己攞把尺間一間住，照住住。咁然之後將個申宮小限排在咧。原來佢係咩人嚟㗎？乜嘢年出世㗎？佢老虎年出世啊嘛！呢個第一個子年，第二個丑年。原來呢個係人年出世嘅。咁呢個咧，即係我哋咁樣計埋咧，有把大尺就計到啦。佢個立命宮咧就係子宮啦。即係話咧，原來呢個小姐喺蛇年裏邊咧，佢會喐動嘅。呢個係年年都會喐，年年都唔同㗎。即係你個流年運程啫嘛。咁我哋就揭去睇個詩句裏邊啦，後邊嗰度詩句咧寫住自宮立命嘅人會係點咧咁樣。好啦，因為有好多文字咧，我哋唔好解釋咁多，我哋淨係睇拉尾嗰幾句。佢話自宮立命在此。咁點啊？雖口舌招尤，喂，講説話度咧，你可能引起啲不必要嘅紛爭喎，但係最終咧都能夠解困嘅。咁即係話俾你聽點啊？你講説話要小心啲啊！你今年如果唔係咧，就會惹到好多事翻嚟啦。咁樣，大家明唔明啊？呢度呢個係一個提示。好啦，我哋再舉多一個例啦嚇，因為嗰個條件冇咁好限制，即係我哋舉多個例。第二個例。好啦，第二個例嚇，咁我咧又讀啲情況出嚟俾你聽下。1984年係1984年嘅2月21號出世嘅，1984年嘅2月21號，就晚上10點鐘出世嘅。係啦，我都聽到少少聲啦。雨水後係嘛？雨水後出世，咁你咧就要擺一個尺喺度嚇。雨水後出世嘅人咧咁晚上10點鐘話俾你聽，佢係亥時嘅。雨水後第二項，攞把尺擺喺度。跟住咧，佢係亥時嘅，一路伸延到落嚟，呢個咪亥時咯，睇唔睇到啊？咁佢嘅命宮咧，本位嘅命宮咧就屬卯嘅，呢個固定不變㗎啦。咁我哋就將呢個卯宮呢個人啊擺咗落嚟呢度，呢個卯宮。但係佢屬於咩年出世嘅咧？如果84年咧，我就話俾你聽，佢係屬老鼠嘅。咁啊，老鼠咧就係第一年啦，子年生人啦。咁佢屬於戌宮，咁你咧就去翻查下個戌宮裏邊
有啲咩字係解釋俾你哋聽嘅咧？咁就要特別留意啦。佢話小限排一出宮，立命喺呢度咧就弄將可期矣，即係話咧你會生仔嘅。咁但係有啲人唔係人都生仔嘅，即係話咧你喺呢一年裏邊咧有喜慶事發生啦，係可喜可賀嘅咁樣。嗱，咁啊主要咧簡簡單單介紹俾大家，咁你要翻去慢慢咧橫推直算咧，咁先至會容易咧就加深自己嘅認識，咁同埋對通勝咧就特別嘅運用嘅。好啦，咁啊到最後嗰度咧就明年裏邊嘅通勝預告啦。咁有陣時我都話啦，如果你買樓花嘅，咁你梗係要睇下明年嗰個方位㗎啦，又唔同咗啦。大利東西又不利北方咯喎，因為有個30喺度，咁又唔同咗啦。咁啊啲呢度啊變咗4、6星啦，又唔係代表5黃星啦。咁啊每年都係有唔同嘅，咁所以咧就話俾大家，每年都多謝大家係去買一本新嘅通勝。咁喺呢度咧就今日就講到咁多啦。希望係拋磚引玉，希望大家互相研究，同埋多啲去認識呢個集一嘅文化同埋通勝嗰個古文化。喺度大家，恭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願。而家仲有少少時間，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咁可以將個問題指收俾我哋嘅高明。嗱，因為咧通勝裏邊咧都有好多文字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已經轉咧喺一啲嘅日曆卡裏邊啦。咁咧就如果黑點嘅咧就叫空日，咁如果紅點咧就叫吉日，咁呢個紅圈咧就叫中吉日。咁啊大家咧我都有啲干支日曆算喺度嘅，咁如果咧大家識運用咧，可以咁樣數到個干支日補充自己嘅咁啊好簡單嘅啫，咁啊送俾大家。咁啊如果走嘅時候可以喺門口嗰度咧，每人攞一張日曆卡嘅，留翻個紀念。有冇 OK？俾工人收咗條提子。但係有啲朋友問我咧，咩叫地腳同埋地解？地腳好似未聽過喎，地腳。日腳我就聽過，譬如咧同個地字有關嘅，譬如地解啊或者咩嗰啲咧，可能日腳講通常。但係通常咧，我就好較為少啲睇到地腳同埋地解，喺邊度睇到㗎？可唔可以講一講俾我聽？係啦，我就好似冇睇到地腳同埋地解嘅。如果日腳咧就話一日裏邊嘅下半部嗰個就叫日腳，咁啊通常咧就列寫咗啲凶神喺度，就決定性我哋嗰個日嘅吉凶嘅。擇日係唔係依立音擇日？要考慮地支本來嘅五行。嗱，就唔一定就唔會用嗰個立音嘅。逢係如果用到立音去擇日咧，就係可能擇山嘅日子、山月嘅日子，就要用到咧嗰個立音去化煞，化一啲嘅五行。咁咧就較為少用立音，除非係真係有一個煞，係一定要用嗰個立音，譬如甲子，立音係金，月產立音係金。咁可能佢要化嗰啲木啊，或者化一啲火啊，咁咧就通常咧就會用到立音去擇日子嘅。咁如果唔係咧，通常都會用翻正體五行。辛子辰啊、巳酉丑啊、亥卯未啊，咁嚟配嗰啲局嘅。飛星坐向應用五行門坐向或者坐坐向，唔緊要啊。嗱，譬如你話睇個季節年嘅通勝，咁如果佢個飛星嗰個九子去到南嘅咧，你直情就套入去呢一年裏邊個南方一定係九子星度。咁咧就話白嘅咧就喺北方咧就係一定係喺北方。就唔好理佢個門喺邊度，總之個門係北，你就將佢北咧就係100。總之係配翻個通勝裏面個方向，加翻上嗰個星嘅單位。有一個睇先，有位女士咧就問，佢話1936年出世，
係啦，農曆2月2時就12點後。咁如果你農曆2月2號咧，嗱農曆啊即係舊曆啦，2月2號一定係3月4月㗎啦，一定係2月尾3月初，一定已經過咗立春㗎啦。咁啊1936年咧就應該原則上咧係屬鼠嘅，屬鼠嘅，咁啊應該就係屬鼠。咁你話咦晚上12點後咯喎，咁如果嗰日咧就一定係未有嗰個叫做夏令時間，咁12點後12點半之後咧一定係已經第二日㗎啦，一定就去到第二日。咁譬如你話係2月2日，2月2號嘅深夜咧，咁就變咗2月3日嘅凌晨，正式就應該2月3日。咁但係你話我已經計咗啦，咁就已經係2月2日，就叫凌晨，就唔好叫12點後，就叫凌晨零時之後啦，嚇。咁一定係屬鼠嘅，如果你年份冇記錯就。好啦，講多兩個問題先。佢話如果本來用神係亥，但係今年自亥沖，亥係大凶，可唔可以用朱飾物？嗱，每年裏邊咧，咁咧就有啲人就話犯太歲啊咁嗰啲嘅。咁啊犯太歲通常我哋都會將刑啊、沖啊、破啊、害啊咁啊擺晒出嚟。咁如果係害嘅咧同埋刑嘅咧，其實嗰啲咧較為微不足道嘅。咁譬如你話好似屬馬騮嘅，咁係有刑啊，又咩喎？怕唔怕？咁原來咧佢又同個太歲字與申咧就六合嘅。咁呢個合咧有一個融合嘅組合就可以解化咗啦，就唔需要太過驚。咁有時老虎你個害咧其實更加係好少意思嘅。咁有啲人就可能會破財啊，可能會唔好啊，咁啊冇嘢㗎，你可以日常生活度調節一下啦。譬如同朋友出去食飯，咁咪爭住找下數1至半次咯，咁啊叫破咁啲財啦。咁啊最好咧就多做下善事啦，譬如買旗咁咪買下咯咁。咁啊反為咧屬豬嘅咧。嗱，無論佢嘅用神與否都好，咁啊屬豬嘅咧，今年咧都係叫做犯太歲。咁有啲人中意食下太歲啊，或者咧係做下啲作福啊都得。咁如果有啲人中意配下啲飾物咧，其實都無傷大雅嘅，係絕對冇問題。咁如果你話我用神喎係害喎，但全年裏邊嘅日子咧，害日啊害時都係沖嘅咧，唔緊要啊，你咪用其他咯，因為唔止一個咧同你相合噶嘛。咁譬如你係自亥沖，咁啊巳啊、酉啊、丑啊、巳同埋申咧都會相合，咁啊大家可以配合啦。通勝有鬼睇先有冇啊？通勝同查鬼上身有冇關係？係冇關係。咁有啲人咧，有啲人咧就咁嘅，譬如佢咧就出街，有陣時咧翻屋企牛牛豆豆啊，又或者有啲人咧就可能醫療都唔好啊，咁啲人就翻去查日腳。當日嘅日腳可能遇到啲乜嘢事，咁呢個係另類嘅玄學嘅，咁啊睇醫生咧就一定要係特別去睇啦。咁有啲人咧就當日查，原來日腳甲子日喎，佢就翻查翻嗰個符，有一個叫板符啊，佢就話呢一日可能遇到啲唔係咁乾淨嘅事啦，咁你咧就喺邊個方位咧就拜一拜，或者準備啲紙船啊，或者準備啲祭品啊咁。咁如果真係冇辦法嘅時候咧，用呢個方法又冇傷害別人嘅。又冇咩事嘅，咁你擺一擺咧都冇問題。咁你話真係查鬼上身嗰啲咧，咁真係冇得講，冇得話咁萬能啊！即係自己可以盡量去適應嘅啫。佢話有人從街市衣紙鋪老闆用通勝查到有鬼纏身，可唔可以相信咧？咁我諗佢嘅意思咧，都係查日腳，查日腳再查翻嗰日，譬如甲子日、乙丑日。當日發生咩事，令到你身體唔好啦，嗰度就會教你，佢就話：你用呢個方式試下啦咁。尤其是咧，咁佢又方便咧，你買啲乜嘢啦，咁佢做埋咧，咁就方方便便。咁我都話啦，如果係唔傷大雅嘅，咁你可以做多一飯，令到你安心嘅咧，咁就可以做嘅。好啦，咁有啲人咧就睇咗個 PowerPoint 啦，佢認為咦好料喎咁樣，佢話可唔可以分享下咁樣？咁咧其實咧就冇乜嘢嘅。咁我諗咧馮年仙館都有拍錄咗個嗬。咁如果你相睇咧，就同馮年仙館商量下就得㗎啦，因為佢都有拍錄咗落去。
好多謝蔡師傅。由於時間嘅關係咧，我哋今日嘅答問咧都到此為止啦。咁現在請圓滿堂主任接送紀念品俾蔡師傅。係，就紀念品，多謝啦。哇，非常之豐富啊！好多謝大家身體健康。好，請蔡師傅會座。好。咁以下嘅時間咧，我哋請道場活動陳威成理事致謝詞。各位。容許我咧就加下或者係補充一下阿蔡師傅嗰個交。咁啊，佢個歷史非常之淵博。咁據我所知咧，佢祖先咧係清朝嘅欽天監，咁啊相等於家嘅天文台長，係好權威嘅。咁佢哋咧就有一套咧就叫做天星陣嘅。咁我係好多係嗰啲風水嘅師傅咧都認為佢係呢個就係嘅泰斗嚟嘅。咁我哋今日能夠咧邀請得到蔡師傅嗰個咁豐富嗰個資歷同埋咁權威嚟到我哋仙館演講，我哋係咪應該俾啲熱嘅掌聲佢？順便喺度咧就介紹佢爹咁阿蔡師傅咧，佢爹哋咧係我所知咧係歷代港督嘅風水顧問。咁其中咧就係舊匯豐銀行搬咗去獅子時間咧，嗰個日子咧都係揾阿蔡師傅，即係呢個幫手去揀日子嘅。咁咧就大約係我同阿蔡伯黎師傅咧相識於大概係30年前啦。咁我曾經同佢係同一個獅子會嘅兄弟。咁而佢咧今時今日能夠即係我所遠都見過佢，咁佢係大約好似你爸爸好似90歲下，咁咧就係做到一個富且貴同埋一個健康長壽。原因咧就係話咧，我所知佢係響中山一個醫院，佢本身係中山人嚟嘅。咁有個叫做慈善基金，係能夠每一位病人咧，佢都有一個津貼㗎。咁所以咧，亦都符合我哋，亦都蔡伯黎先咧，佢係我本人嘅指標。咁佢咧可以講話叫積德行善，都係我哋道家道門嘅宗旨。咁所以呢度咧更加要俾啲掌聲。我哋希望能夠跟落去。呢個機會咧，我都有個節目預告嘅。咁咧就喺本年度咧，道教文化講座咧有一個叫性命雙修。性命雙修咧，其實咧就係簡稱咧，性者就話我哋嘅性格，我哋嘅處事，即係或者係通俗啲講係我哋嗰個做人嘅處世方針。命咧就講我哋健康。咁其實我哋道家係可以講話咧係一個非常之有價值。我哋去環繞嗰個我哋道家道教個義理同埋養生文化兩大主題。咁如果能夠就希望能夠咧，就各位會到時咁就參加。咁我哋希望咧，本住呢個積德行善咧，就可以達到好似我哋蔡伯黎師傅富貴健康長壽。好，多謝各位。而家我哋都多謝啦。